喂，听唔听到？喂喂喂，听到吗？我把声啊，我怪怪地，好似由我自己 feel 到，我都觉得怪，好重鼻音啊！我而家变咗有味声，德哥，哇，嗌唔到啊！喂，德哥，你都口口渴嘅啦，啊，把声有冇问题？喂喂喂，收到嘛？就玩到阴公真系黐孖筋，我话俾你，收台之后我，咦，我话俾你，我系打三次，我第一次已经系废咗一半速度，都系赶唔切，即系拉屎打啲大佬系已经系用脚脚即刻冲埋片去五下五秒，即系啱啱好先 KO 到，来吧，我哋四兄弟，今日得四兄弟冇问题，照赢啲啲，Let's go，Let's go，思琪。咁啊，打咗三次啫，第一次已经系快咗少少噶啦，吓、啊、打小丑就系点都系冇办法近攻啊。第二次就开始试下远又近攻啊，又枪啊，成咁样已经系卖我。第二次咧已经开始咧唔鬼合嗰啲武器啊，唔鬼合嗰啲乜鬼嘢橙汁啊，补血药都唔立，直接飙过去都系赶唔切。第三次攞埋滑板啊，冇乜鬼嘢都唔拎啦，直接冲埋去，啲树有可能飞鬼咗佢。见咩攞咩咁样冲埋去啊！咁啊，先打得赢，直接攞，因为嗰个打小丑直接攞枪啊嘛，系嘛？咁嗰啲咩武士刀啊，乜鬼都唔拎，直接飙过去，神速行过去，即系打小丑极速啦，即系打嗰个街市度，即刻攞支锯，话知佢攞住照推车咧，已经直接冲埋片去六下定七下锯去即死，即系先搞得掂啊！我扮揾人，你寻晚有人知道我开台啊嘛？寻晚有1000唔知几多个兄弟等到我一点几都辛苦晒佢哋啊！我等我报平安。我话你够老我黑人未啊？我咁讲，等咗好耐，等咗成哇！如果等到成一点，都等咗成个半钟有耐，都辛苦佢啊！1053人，真兄弟留守到最后，铁血战士，多谢你哋啊！你有等啊？多谢你，口唔口渴？你啊，你快啲斟杯水俾我饮啊！我等紧你过嚟斟杯水。你都口渴噶啦，玩咗咁耐，斟杯水俾你饮啊！嚟啊！佢话打咗后咁耐，你都口渴噶，一路食提子，一路打机啦，得个，一路打机，一路食提子啦，嚟啊！我喺法国留咗杯矿泉水俾我，辛苦你。好嚟啦，招赢，人少唔一定输我哋。精英军团，四个照杀，话知你，话知你97，有冇睇过？有冇人有睇过话知你九七？我你记唔记得话知你九七有咩阵容？又系一套肥嗰啲处境喜剧啊！但接大冒险，但接大冒险系同话知你九七两回事喎。师爷真系好少打咁前，唔系啊，都有打过啊。师爷姐打前一样好劲啊。哇！话时话，有冇电影商想投资但接大冒险？我去拍，我去拍电影版，佢好似魔戒咁去咩纽西兰定咩拍，顺便咩宣传佢嗰个咩旅游局定乜鬼嘢嘛。啊！拍翻《达芝麻大冒险》应该可以拍4部嘅，一可以拍嗰3部曲，咩只第一部魔界第一部曲系咩啊？嗰、那个名系咩？王者降临定乜鬼嘢？之后就系《双城奇谋》，第3系咩啊？第3系唔知乜鬼嘢，《指环王》定乜鬼嘢？之后第4部就反璞归真，整个前传咩？《哈比人前传》系嘛？《达芝大冒险前传》，哎呀，射埋去啊！不如集资我哋拍电影啊，啊！耗资1亿5000万嗰啲咩阿凡达嗰啲咁样嘛？我哋去我哋嗰个预告 trailer 到时我耗资1亿5000万，最强卡士摆喺有美加，摆喺有美加木村达，第一系魔界再现，第二个系双城奇谋，第3即系王者再临，唔该晒你。
我下一阵就会玩Dead Rising， 有个外国人就系讲 ，I will play Dead Rising at half past ten. Please wait a minute. After we play FIFA 13, and then we will play Dead Rising. Please wait an hour and come back. We will welcome you and play Dead Rising together. All right, no problem. You will have fun. Have fun. What do you think?啊，佢喺咪度啊 ？Goodness English， 黐线！我 IELTS 不知几好啊，你咧我啊，虽然我啲英文话未至于话非常标青，但系考 IELTS 个鬼妹啊鬼婆老师都对我赞有赞啊！好，跟住系咩啊？啱啱想讲咩？啱啱有人讲一句嘢，好我有想回应啊！死啦！啊，整个鸡蛋仔马卡龙好难食。点解啊？你整个俾我食先。点样鸡蛋仔扮卡龙啊？你点样整啊？啊？你点样融合咗佢啊？你哋有冇食过马卡龙？马卡龙嗰个外壳系用糖霜做嘅，即系出面系脆脆地，入边系淋嘅。啊？今日 PC 得冇叻啦嘛？我同寻日同陈浩倾掂数噶啦，一定系咁啊！要丙下佢先会顺翻。你有咩事即管啊投我数啊 ，complain 下。好，啱啱有人话咩好想沟思琪姐，点样有咩方法啊？你可能喺 FIFA 度激到佢嘅话，你有机会有机会啊，得到佢嘅联络方法，可能佢就会 PM 嚟佢，因为你嗰个 FIFA 嘅球技觉得好劲嘅话，因此让无嚟，你可以试试啊，你可以玩翻 FIFA 嘅时候撞下佢，玩嗰啲 head to head 啊，定咩赢到佢嘅话，啊有机会。引咗三个埋嚟，太劲啦！好机会啊，依然一掟落去啊，靓波啊！好，你想识有味啊？有味嘅 FB 你可以去 search 拖磨前，你又揾到啦。板嘢，佢姓板嘢有味，你可以打 Google 嗰度，你可以揾到佢 fan page AKB。你喺 Google 打 AKB 48有味，咁你就可以揾到佢 Facebook 啊。跟住你就話你係達哥，你啊你識達哥嘅咁樣，跟住佢就可以 at 你嘅啦，佢就會好開心。佢話因為企圖可以喺你嗰度得到我更多嘅資訊嘅時候，佢可能你又會有嗰個優勢，你可以試試嚇、啊。好，咩叫彩你有味係咩嚟啊？嚇嚇，呢個名都改得幾好喎，邊個改啊？彩你有味係真有其人定咩？咩月经冇理啊？嗰啲一样啊，吓同呢啲，仲有啲咩啊？咩吉川富郎嗰啲咩乜鬼嘢？好，以后最多你哋以前好中意改呢啲咁嘅日文名，咩根本英俊系咪啊？呢啲啊，系嘛？已经系几十年前嗰个笑话啊！吉川翔唔系讲紧呢啲，吉川翔。那個吉川翔是本身湯川學條嘢有刺邊個咩話咩曲行條嘢呢啲呀，呢啲呀我記得以前玩 online game 好多呢啲，一開頭我都唔明白，細個純真嘅我都係唔係太了解，後來先知道原來係呢啲意思啊。毛马中出，慈善越改越离谱啊！你哋啊，巨龙龙珠，达之大冒险三部曲，达之小冒险二 D， 跟住仲有咩啊？达之三部大冒险三 D， 我哋下半场再发力啊！冇紧你喎，呢啲让一让你两球先，冇关。我哋谂下达之大冒险有咩卡士啦？剧本呢啲好易谂嘅啊，是但啊，达叔谂啊。有一日活咗成百年啊！我同嗰个金道夫一样，要讲故事用乜嘢，系嘛？你谂下卡士强劲，揾咩人做先啊？喂，真点达哥，仲有咧，新梅结衣饰演咩角色？你想我公主嗰啲得，咁唔得喎！你公主系最下一集先俾我救到，咁咪大镬，咁我咪冇机会同佢发展嗰啲感情戏嗰啲，唔系几好，系嘛？你一定唔得嘅，呢啲你睇下嗰个
或者都可以嘅，你可以饰演嗰啲咩公主，有冇参考叮当嗰个蒙面三剑士嗰个咩正义咧？咩受到嗰个国王嘅束缚定乜鬼嘢，跟住离家出走嘛，定点样？跟住就想揾翻啊，就揾到啊大雄嗰啲勇士就一齐去冒险啊，诸如此类啊，都可以，都可以啊，揾巴斯基斯。可以啊，巴斯基斯首次处女演出啊，在球场以外的处女演出，这位红毯讲的嘢真的很有趣啊。红毯啱啱个提议用巴斯基斯俾个咩角色，佢魔王定乜鬼嘢，佢影帝啊，球场上的影帝加士，我哋就有球场上影帝录啊，录音场上影帝巴斯基斯倾情演出，仲有比比啊。比比飾演啲躁狂症嗰啲怪獸嗰啲咧，咩魔人啊，諸如此類嗰啲哥布林定乜鬼嘢啊？好，差唔多啦，跟住諗下劇本啊，劇本係點樣？你哋諗啊，有咩你哋想點樣？故事係點啊？達之大冒險。光头呢逼机都可以啊，做嗰啲僧侣啊嘛，嗰啲欧洲嗰啲成日有啲咩战嗰啲僧侣系光头咁样攞住个盾啊，又帮人补血啊，成嗰啲啊嘛，攞住支狼牙棒嘅一个盾咁样嘛，系嘛？可以啊，逼机。开始叻 ，PCC 得一阵搞俾你冇问题，射开，哎呀！好，准备啊，斩埋佢，顶啦嘛，有机会啦。子琪想吸啊，再射嘅阴功啊，可惜系俾人拦到。好嚟啦，阿苏控一控先，而家睇睇有冇机会咧追翻球先啊！而家时间不多不多，攞翻，可惜啊，都系俾人框到。几时拍丧尸片啊？有机会嘅，总有丧尸片冇问题啊！啊，你想点样拍？Dead Rising 咁样，个主角系咪一定要着粉红色 OL 装咁样喺度行啊？我哋搵5000人扮丧尸啊，喺维园啊或者咩边度拍好啊 ？IFC 啊，最香港最边个商场最威啊 ？IFC 我哋全部化晒嗰啲化晒5000人逼喺个商场度，跟住有时啲商场系唔俾拍嘢定乜鬼嘢嘛，跟住5000人佢想拉到佢想阻都揿唔到。我企喺中间度拍，跟住喺个出面嗰个有个围墙，我话喂入边唔准拍嘢，佢话哦好啊好啊，我而家走紧啊，但系太多人，我就谂住假借，我走紧啦，执紧嘢啦，真系啊，我好听话噶，良好市民，即系拍晒，即系极速拍晒，有冇机会顶入去？系嘛？啱唔啱啊 ？KBB 做最终 boss 啊，你想？好似58分钟啦，时间无多，你有冇机会赢一赢先？咕噜，魔界入边最深刻印象咧，都系个咕噜，我都觉得系嗰个第二集好啊，想出就出唔到波。第二集个咕噜，你知咕噜系有人扮嘅喎，即系佢一开头有人演完之后，跟住再 key 翻啲特效嗰啲 ，key 到变成嗰个咁嘅样。本身咧係有個演員，所以司機即再斬上去，可惜都係俾人攔到啊！試下控一控先，冇問題啊！哎呀，攔唔到你波，豈有此理！要揾二弟、三弟扮智障冇問題，呢個最難演嘅角色，又係喺度話 over there, over here， 係咁嗌佢，嗌極佢又唔過嚟，俾支槍佢又唔識用，係又喺度。怕死呢啲哇，有机会啊，再嚟闹都闹到啊，顶上去有啲啲转身射啊，靓波入啦好嘛，争少少啊 ，follow me， 达哥最专业黐线，我扮琴日只小丑啊，琴日只小丑真系打到你有睇啊，嗰个黐线一夜隔鬼断嗰啲，佢把电锯可以隔鬼烂嗰、那个嗰把武士刀一下烂，几劲嗰啲咩真点逆刃刀。身打逆刃刀啊，乜鬼嘢都俾佢冚烂啊！而家我攞把锯刀，我屈技，我一攞嗰把小丑锯啊！好嚟啦，对面揞个直线，8000个林机系咪真啊？
系咪真系你出嚟？我拍煎，我拍嗰啲战争片《三国志大战》，我哋两边喺度咁样好啊，喺度扮呢《三国志大战》嗰啲啊，进攻啦，啊！我咩大洪水、赤壁之大火啊，出嗰啲火计啊，咩火烧连环柱啊！到时 book 好晒嘢，成村嗰啲金城武啊、刘德华啊嗰啲啊，嗰啲要谂住整场赤壁大战噶啦。跟住你哋全部放晒飞机，得达叔一个去做士兵。跟住佢话做乜吓？金城武啊，两位仔个喂，咁今场戏点搞啊？啊，我哋四条友赤壁大战得几个啲影帝喺度打柴娃娃咁样啊？吓、啊！哇！点解对面咁劲啊？吓 ！Kelly 系咩人啊 ？K 点 Lee 有咩足球员系 K 点 Lee？ 我谂唔到啊！你咩啊？李健和啊？转拍三英战吕布，三英战吕布后面都要有成扎人啊！柴娃娃笑啊！点会系三英战吕布？跟住喺度后面一扎人叫嚣都冇，点样有咩气势？你呢个就系三国无双嗰啲单挑就系咁冇，你唔知第四代定第三代咧，三国无双由单挑冇啊嘛，啊嗰阵时一个单挑模式咧就系有个攞个唔知嗰啲木兰咧围住自己啊，成日啲爆赢啦，跟住就好冇气氛啊！有边有单挑啊？大家两个将军系唔骑马成好俾到达叔啊，达叔掉啦入啦嘛！用报警板算都要有人啊，即系画啲火柴人咧后面，系嘛？你系咁嘅意思，系嘛？对面对拜仁对巴塞，你黐线啊！而家我哋球赛未完，我热血足球，哇！吸过嚟，照有司琪啫，再俾上去啲再有唔紧要，司琪再上，我哋不知几有霸气，继续系完全唔似巴塞。我哋有冇一球？我哋有冇一球系自己射入去自己笼啊？冇啊！仲點會係巴塞？我係勁過巴塞，話俾你聽。澳門今年又派8000蚊陰公豬，我哋有啲咩啊？我哋今年香港今年派啲咩？派1億啊！不過唔係派俾你啊！我話俾你聽，我哋香港派1億，派俾啲地產佬啊，或者點樣啊，或者點？派1億，我哋派咗俾四川嘛，系嘛？好，弟弟。唔系派咗俾四川啲灾民啊，系派咗俾大陆嗰啲贪啊，系讲错嘢 ，sorry 啊，冇啊，派咗去交济费，对唔住，讲错，唔好意思，一病名你失言 ，sorry， 大家当粉笔字冇听过啦，唔好意思，啱啱讲错嘢，唔好意思 ，sorry。讲错嘢，错、我讲最后一秒之后，发现原来自己好似讲错嘢，咪几好啊！派咗1億系去做咗善事，好啊，好美满，我觉得咁样几好，好有意义，充分运用，表达咗大家大中华血浓于水嗰个美德，几好，唔错，当我冇讲，当我冇讲过。啊！大陆嗰啲系啊，嗰啲我话咩啊？我话系派咗俾大陆啲官，然后大陆啲官咧，然后再分发出去赈灾，因为佢哋先知道点样去最去啲灾民系最好噶嘛，系嘛？知佢啲钱要点用，啱唔啱啊？系咪咁讲先？唔好意思，哇！阴公，我哋唔会降班嘛？呢个系争一分定乜鬼嘢，我哋先至赢一场和一场，应该都可以互到级嘅。啊！搵贪快，我贪字点解话俾大陆啲官？我话咁样咧，就贪快啲啊嘛！我话贪快几日。如果我哋直接呢，我哋派啲人过去呢就慢嘅，因为你钱过去银行过数就快，一日而家电子过数嗰啲咩电汇好快嘛，揿一就制，咁有1億就即刻过落去四川嗰度嘛，吓、啊？如果我哋带啲物资去，舟车劳顿系嘛，又要包机啊、剩啊呢啲，嘥好多钱啦、啊，啱唔啱？系咪先？
啱唔啱啊？系嘛？又冇讲错嘢，根本就冇讲错啊！我话啱啱我一完整嗰个咧，我系要贪快脆，所以就一定要咁样嘅，知唔知道？啊！如果你自己运咧物资咧，又麻烦系嘛？上屋搬下屋唔见一箩碟，有冇听过呢个谚语？系嘛？你搬落去啊，啲飞机嗰啲振装可能杯面又掟烂咧，系嘛？掟下烂咗啊，或者点啊？有变质啊，剩啊，系嘛？嗰啲气温啊唔同，诸如此类，系嘛？咁啊反倒害啊最灾民，啱唔啱啊？我又喺呢队，你又似啦，我哋今次就要赢。Ce sera une touche à suivre. On s'approche du but. Oh. Si il met 上去. 再嚟直线. 有机会啊, Didi. Peut-être on n'est pas loin des buts. Oh yeah, 出界. Ce sera donc un corner. 再嚟. 好, 今天呢, 有单有趣新闻, 不知道有没有看, 顶落去。有啦，有趣新聞咧就講咧有個鬼佬有個 MV 啊，叫咩嗰、那個有個女歌手叫 Margaret， 你有冇聽過？叫咩嗰首歌叫 Thank You Very Much， 幾好聽。你睇下個 MV 啊，黐孖筋，你有睇下？嗰、那個 MV 咧就全部人除咗嗰個女歌手之後，全部人都係唔著衫嘅，講話咩嗰啲，我唔知道，我唔係太明白那個 MV 係咩，因為我只係睇立一立個喺公司啊冇時間詳細睇。你見到咧嗰個其中唔知27秒嗰個報道喎，咩唔知50幾秒咧有個黑人咧嗰個巨龍咧係長到抌地喺度玩 V， 喺度玩緊 V， 佢拎住 V 嗰手仔喺度揈，咁啊揈嘅時候就爭啲唔知嗰個就爭啲揈到落去嗰個女歌手嗰個塊面嗰度嘅，你去睇下。跟住個女歌手唔知喺幾分兩分幾鐘好似就唔知攞住個杯咁樣，又係有個人咧就攞巨龍咁一嘢鞭落去，鞭甩咗佢個杯。你去睇下，成个 MV 都系咁样。Link， 你 search Margaret 之后 ，Thank you very much， 你一定揾到啊！要18岁以上嘅人先至可以观看。首歌啊，几好听本身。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佢系咁喺度唱，咁一路啲你见到啲巨龙乱舞，跟住就喺度，佢就一路系咁喺度唱 Thank you very much， 喺度 Thank you，Thank you。好似 thank you 嗰啲巨龙咁样，你睇落去啊！你睇你下个月，你睇完你话俾我听，我 MV 想表达啲咩？可唔可以讲俾我听？啊，个女仔好似好细个啦，喺个样好似十零岁啊！你觉唔觉？而系咩广告？我同佢冇唔会系广告，纯粹分享啊！啊，呢个绝对唔系卖广告。巨龙乱舞是龙虎乱舞的一半、啊、只得龙的没有虎、啊、是、啊、板崎辽未练成龙虎乱舞的、啊、第五成功力的时候就是巨龙乱舞练成十成就是龙虎乱舞好你叫我拍复仇者联盟我做什么角色啊你说我一拳打爆 Iron Man 啊！有人贴咗 Iron Man 嗰度，话系达叔佢系咩？个 Iron Man 原来系你，佢咁讲。后屘见到有个咩 FF 标记定咩 Iron Man 嗰个灰灰地色嗰部，我啊未睇过 Iron Man， 其实我本身就一集都未，我好似睇过第一集少少半拍喺电视就睇过。好。已经有人在哪里留言啊？那条 YouTube 片啊？你们留些什么啊？赞人首歌好听。巨龙乱舞是什么招？你可以跳出，你去那个，你开回龙虎之拳第二集，你出下前拳，你是可以出到啊。啊？龙虎乱舞点出来？下前之后不知道X 制再加 R 制定点样啊？唔知向前向后出波，然后再向前，好似系咁样。好嚟啦，俾落去，再前之后后半圆形揿拳，你就可以出到嗰个霸王长敲拳。我好记得以前啊龙虎之拳嗰啲招咧都几好听，咩乜鬼嘢飞燕咩飞燕。飞燕脚啊，唔鬼知乜鬼嘢飞燕脚有一招，
跟住仲有咩咩冰柱嗰只有冇？Il s'en est fallu de rien pour qu'il ne vienne tromper le gardien. Ouais, je pense qu'il s'en veut un peu là. Ouais, c'est ça. 好咩啊？一拳打死一个新角色啊！呢个系一拳超人可以啊！一拳打死一个角色，一拳打死我同嗰啲咩嗰细细粒打嗰啲乜鬼嘢啊？变形合衣啊，成啊都好好睇。变形合衣你 Marvel 入边你中意最中意边个角色？我想问一下，我想知道你哋最中意咩合啊？我好想知呢、這个我啊，有想有个调查。你最中意咩合？隐我估你哋肯定最想做咩隐形合啊？嗰啲乜鬼嘢啊？咩可以入去咩女子更衣室啊？诸如此类吓、啊。Iron Man， 点解？点解咁中意 Iron Man？ 美国队长卖国策，支持美国队长，系咯，支持中国队长啊！有钱 Iron Man。蝙蝠侠都有钱啊，不过蝙蝠侠唔系 Marvel 嘅。好 ，Iron Man 劲咩 ？Marvel 我知啊 ，X Man 系咪都系 Marvel？ 我想问，如果我想知 Iron Man 对住磁力王系咪咩都做唔到？磁力王系控制嗰啲铁定乜鬼嘢啊嘛，系嘛？点够 Iron Man 有钱 ？Iron Man 系最有钱嘅。蝙蝠侠都好有钱啫，唔系成个城都系佢嘅咩？啊，成个葛咸城都系佢啊嘛，唔系咩？头先喺女朋友阿妈面前放咗个屁，之后成餐饭冇嘢讲点啊？你我嚟啦，等下先，等我射埋呢球，我再谂谂。哎呀，咁啊，嗰个。你嗰個咩？至於你呢個問題咧，就話咩放咗屁點樣咧？成晚就成餐飯冇嘢講，佢你咁講，你喺邊度食飯啊？嗰個場合係我諗諗點同你拆啊嘛嚇！反磁力裝置唔驚磁力王咁勁嘅咩 ？Iron Man， 你又即刻話係你女朋友放啊嘛？咁啊，你係你女朋友對阿媽係成日嗰啲朝見口晚見面，佢就覺得冇咩所謂，唔會誒。但係都係自己個女，佢又唔會點樣離棄佢嘛？你係咁講，你係同女朋友講，一陣收工，話一陣完咗之後買個 LV 俾你，你而家衰仔認衰仔，認咗個屁係你放先。你係咁講，靜雞雞咁喺下低 WhatsApp 佢啊嘛，即係個女趁叫你嘅女朋友靜雞雞認咗佢，即係哎呀媽咪唔好意思啊，啱啱我放屁嘅咁樣，係嘛？嗰日得咯，成功。跟住你女朋友又可以多 LV 包包，你又唔会失礼百母，系嘛 ？Thank you very much， 嗰个 MV 有冇无码版真系唔知喎，呢个应该冇啊，导演是有，你要问翻当时个导演自己珍藏咯。Thank you very much， 你讲 Thank you very much 呢首歌系点啊？个歌词系讲咩？因为我啊冇喺公司，我唔方便喺度狂听，戴实个耳机。好嚟啦，弟弟，我哋要赢，我成日比唔到落去，因为咩啊 ？DSE 之前系听我讲试下唔打钉，精神真系好咗，冇咁易攰，梗系啦，唔通教你啲生挨贴士？边个话咩打钉先至咩？成日听到嗰啲包拗颈话咩打钉先至好啊？咩集中精神啲人傻啊！以前我就已經講過有篇係呃人個文章啊，成日喺度講咩叫人打完丁先好去考會考嗰啲就黐孖筋，講咩費事啲人擾敵定乜鬼嘢啊嘛，係嘛？想問而家係咪只係剩翻嗰個 oral 啊？大部分兄弟都考完試係嘛？可以放蕩咁生活係嘛？打丁提神係邊個講啊？黐線！只会越嚟越攰，顶落去好嘛？有机会啲啲掉落去，可惜啊，对面啊，玻璃都照样挡住。呢啲吸发大位再射零步啊！争法文，大学啱啱先开始，系啊，大学五六月开始啊嘛。我准备啊，狮子摇头顶入去，啲啲啊都尝试去顶噶啦。可惜啊，对面咧都系太劲。生日快乐啊，呢位兄弟！个 MV 个个唔着衫，得佢咧，得佢啊，得嗰个 Margaret 即系有着衫，所以咧佢就要多 thank you 大家包容佢，原来系咁样，啊故事系咁有趣，
即係意思。